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Summer Sport 嘅頻道，又係我 Kenny。其實咧點解咁遲先出段片咧？因為咧小弟咧最近屠緊龍，係啦，咁玩緊新遊戲，所以咧就呢度咧就遲咗出呢段片啦。咁其實咧就即係見有啲會友問我啦。咁呢一度咧就有啲會友問我就係話樹龍打唔打到呢一個撒旦啊咁樣，咁其實係冇問題嘅，所以咧小弟咧就即係今日都有諗啦，撒旦其實點樣配樹龍對打咧？咁其實都比較容易配啦。咁喺度咧就試咗呢一組咧俾大家睇啦。咁你見到啱啱啦，開頭嘅時候啦，show 咗兩隻啦。咁我自己就將呢一隻叫靈戰士啦，同埋呢隻萬騎呢隻係咪萬呢隻叫咩名啊？我唔記得咗啊！我唔記得咗嗰隻啊！嗰隻係阿爾斯蘭戰記嘅 boss 啊，個地下城嘅 boss， 唔記得叫咩名啦。卡蘭啊，好似叫係啦。咁卡蘭咧，咁我自己將佢升咗做光嘅附屬啦。升到上而家，其實升唔升都得，不過咧升咗咧，其實就穩陣啲，因為佢開頭會係咁放，即係呢啲敵方嘅小怪物咁放暗屬嘅傷害啦。咁所以咧就你咧如果放咧，其實就即係升咗上而家就穩陣啲嘅。咁呢個就個人喜好啦，唔升其實我試過唔升都得咁樣。好咁呢一個組法上面咧，其實都係主要以一個炮嘅範圍嚟組嘅。咁基本上咧，如果樹龍加呢個洛基咧，就一定能夠秒 boss 噶啦，即係一定能夠將 boss 殺死，因為撒旦係大約50萬血嘅啫嘛。咁然之後咧幾多防咧？我唔記得3000防，好似咪3000防，唔記得好似咁上下啦。咁另外咧就係個範圍上面點樣去配合咧？咁你見到啦，喺開頭嘅時間咧，我都將隻靈戰士擺呢個位置啦。咁挨6回合，咁等個技能回好咗之後啦，咁其實就 OK 嘅啦。咁要值得留意啦，就一定要等到嗰隻暗主咧升翻上去嗰一格先至得嘅，因為咧我會將隻靈戰士咧移到過呢一格咧，就會一次過秒咗3隻嘅敵人嘅啦。你見到啦，頭先秒咗2隻暗主同埋呢一個火色之後啦，然之後咧就可以咧直接升到上去啦。咁然之後打埋3隻嘅豹貓啦。咁然之後留翻一隻喺呢一個位置咧，就係方便我哋隻萬騎長走嚟中間，等我哋接到落下一回合第2層嘅時候咧，就可以直接開米字形炮。如果將我哋嘅米字形炮咧擺喺中間嘅版圖的話咧，喺5/5的話咧，係會比較容易命中晒全部嘅敵人嘅全數嘅。咁當然都會有漏網之魚啦。咁但係如果你擺喺米字形中間的話咧，你入到去版圖就見到噶啦。咁個範圍咧會比較大啲，容易啲中啲嘅。咁你見到啦，咁上完嘅血量啦都足夠係，因為基本上我哋係第一層選血嘅啫，之後咧其實都唔需要再點樣選血噶啦。咁你見到啦，直接開米字形炮啦。咁如果你話平民容易得到嘅咧，就一定係卡蘭係會最平民最容易得到嘅米字形炮啦，係咪？咁我相信大家各位朋友都有米字形炮啦，咪用卡蘭噶啦。只不過喺呢度示範俾大家睇啦。咁呢一組咧個穩定性咧係100%通關嘅，係絕對唔會有任何死嘅藉口啦，或者咁樣講啦。咁基本上咧，我哋儲完第一層嘅回合，即係打完第一層嗰啲嘅小怪之後啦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儲技能啦，咁之後咧入到嚟呢度咧，直接秒晒頭先你見我啦，將隻靈戰士秒咗左下角嗰批嘢啦，嗰批咁嘅騎呢數啦，然之後咧就再將隻樹龍咧懟上去打埋就 O K 嘅啦。咁然之後就剩餘咧一隻豹貓，咁喺度咧就儲翻卡蘭嘅技能。咁我相信咧，當大家儲翻卡蘭嘅技能嘅時候咧，洛基嘅技能咧亦都會回翻起嘅啦。咁然之後咧，等到卡蘭嘅技能跳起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直接落下一層。咁基本上其實個打法同以前嘅打法都差唔多啦。咁主要都係針對性一啲位置點樣打，去秒一啲嘅即係主要係係爛在第1同第3層嘅啫。如果你能夠諗到個企位或者個炮點樣打嘅時候咧，咁基本上咧打呢一個撒旦係冇難度嘅，咁亦都可以算係穩策啦，同埋
都算快刷啦。咁大約如果刷得快的話，其實大約應該5-6分鐘一場都冇問題嘅。咁至於撒旦有冇需要滿技咧？咁我見到幾有啲人問啦。咁我自己覺得撒旦個技能其實係好優良啦。咁如果你話即係加上對上技其實好強啦。咁如果你話其實真係有空餘橫掂，即係呢一個6日都冇嘢拆嘅時候，咁不如就打隻嚟用啦，咁樣好過真係即係冇嘢做打咯，咁因為其實都 SP 暫時都冇咩打啦，咁所以其實小弟先至會玩下騎 game 啦。咁應該得最快應該星期一啦，星期一會有更新啦。咁新版嘅時候星期日咧應該會比較多嘢打啲嘅。咁我哋到時再拍嘅影片俾大家睇啦。咁你見到咧呢度咧，其實用卡蘭咧，其實我覺得呢個我係打錯咗，我覺得應該係咧，我應該打錯咗。都啱嘅，呢度打完之後咧，然之後再用埋零戰士咧就打剩揞住一隻係啦。咁你見到啦頭先個版圖啦，出個位置啦，米剩炮打唔晒啦，其實都唔緊要嘅，因為嚟到呢個位置基本上咧我哋有其餘嘅炮啦係可以幫助我哋打嘅。咁然之後咧，你見到啦，去到呢個位置其實我哋已經叫過咗關㗎啦，因為咧基本上過咗第一層之後咧，之後咧跟住呢個方法打咧，就能夠100% 順利通關嘅。咁入到 boss 關更加輕鬆啦，乜都唔需要帶啦，加工都唔需要帶，直接用落機嘅30萬一炮咧，咁我哋30萬一格係啦，咁就算扣埋防禦都有得啦，唔食炮雲係都冇問題嘅。你見到直接咧就能夠秒殺咗呢一隻撒旦啦。咁以上咧呢一組啦就係小弟嘅分享啦，就希望大家俾啲參考大家啦，希望幫大家順利通關啦。咁喜歡嘅幫人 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， 同時間喺度瀏覽我哋公會同埋呢個 fan page 嘅專頁啦。喜歡呢段影片嘅你咧，歡迎撳個 like。咁我哋下一段嘅影片再見啦。今日嘅時間係咁多，拜拜。